大家好啊，黎明今日咧就玩天下無雙嘅一個衰啦，同千錘百煉都係一樣嘅。嗱，我哋就去咗人哋屋企啦，咁做咩人玩冇嘅？嗱，呢個就係家族成員啦，呢啲全部都係一路都係家族成員嚟嘅。嗱，仲有個傻仔喺下面嗰度等住啦，望呢個名啦，都係上次同我拍天下無雙。都係上次同我拍千錘百煉嗰條粉腸青山佬啦。豉油我就仲未話俾佢知拍呢段片未啦，所以佢係唔知我哋拍緊片啦。仲有嗰個小黃咧就因為拍唔到，佢全部亂碼嚟嘅，我哋兩個全部正碼嚟嘅，咁佢就拍唔到啦。咁我哋就淨係可以得我哋幾個同埋豉油一齊玩啦。豉油我就唔知佢玩唔玩住嘅，不過佢遲啲會玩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係咁多啦，好啦。國王死鬼咗啦！嗱，呢個場嘅場主咧就唔知走咗邊啦。冇走，佢喺度啫，但係冇知。嗱，我哋就掘到好多鐵啦，仲掘到幾粒 diamond， 6粒 diamond， 唔係4粒 diamond。佢嗰啲 diamond 唔知用咗未啦？你用咗未啊？未。掃啲 diamond 出嚟。嗱，我就有 diamond 劍啦，相信大家都睇到。仲有好多嘢嘅，我就整咗好多熔爐啦。我哋上次咧就好，我哋琴日好驚險啊！黐一線啊！呢條友做乜嘢啊？喂，打爆屋企啊！都唔係打爆。封翻我屋企啊！喂，拍嘢啊！喂。喂，喂，佢做乜啊？上面嗰啲投射器甩晒啊！上面就係剩翻一個投射器啊！喂。投射器都未擺。喂，有金，喂佢擺翻啊佢玩嘢佢。哦。喲。我見到有個金裝 scale 啊！啲白bomb。爆唔到嘅佢都。冇嘢啫。咦！執人把弓，執人啲箭，弓箭。你執到啲箭哦，炸死咗。炸到冇咩血。嗱，我咧就而家就會淨係喺嗰啲片度拍啦，唔會再拍千錘百煉。因為千錘百煉嗰啲衰嗰啲嘢咧，就俾個戰 J PVP 執晒啦。上次就話做苦力，我諗住佢話做完苦力有 diamond 收，我哋兩個就俾佢呃咗，佢啲裝就跌晒啫，佢啲裝我啲裝就跌鬼晒，佢啲裝又平安無事。我啲裝我死咗，我俾佢打咗落去，我俾佢推咗落去之後咩裝都冇晒，俾佢執晒。跟住仲有一次俾佢㧬咗落去地獄門度，完全唔知去咗邊，跟住傳嚟傳去。跟住傳嚟傳去，唔知點解傳咗去中介龍嗰度。有咩？邊度啊？有啊！喂呀，搞錯啊！你執嘢。冇。你執咗我啲骨啊！唔係火藥啊，骨啊！你執咗我啲骨，2嚿骨同埋一嚿骨同埋2支箭啊！嗱，呢個你嘅，呢個你嘅。嗱，準備挑 Enderman 機，準備好未 ？Are you ready？ 執嘢啊喂 ！Are you ready？ 戴咗南瓜頭先。喂，唔好戴南瓜頭，我驚 creeper。試下啦。我冇嗰個南瓜頭啊！我等陣我翻屋企睇下有冇先。俾人拆咗喎。南瓜都未拆啊！咦，南瓜都俾人拆埋，唔緊要。好嘢喎！咁你自己慢慢打下，我冇咗個南瓜頭，個南瓜頭拎咗起個南瓜批木啦。咦？過咗5秒之後，又有啲 skeleton 生翻出嚟啦。你邊啊？出面打緊 skeleton， 仲有個鎖鏈裝嘅添。你彈咗先啊？哇！冇啊！打嘢仲可以打到，執嘢仲可以執到。係啊，行得好遠啦！我已經，我望咗你嘅死人頭啦。妖，挑 Enderman 機啦！你望到佢，你打到佢之後，佢就會打翻嚟㗎啦。
準 Are you ready？ Yes，等陣先，食嘢先。射佢先。嘢，喂，射唔到㗎，佢閃嘅，射唔到㗎你。哦，你慘啦！好，我又嚟幫拖。呀，圍佢。好，我哋班勇士們圍有佢。呀，係聰明人或者勇士嘅圍有佢。呀，最黑劍。你後面有 Creeper。淹沒啊！你個 Ender Pearl 冇啊，冇 Ender Pearl 喎。另一個 Enderman 得，我揾到另一個 Enderman 啦，我殺咗佢先。樣衰！哇，爛埋啊！用單人劍啊，爛咗。用石虎挑你機打爆你！巨力打擊，佢我見到你啦 ，Enderman， 救軍！救軍唔好閃，係男嘅唔好閃，係女嘅同我閃。斬佢個死人頭，斬死佢，劈死佢！呀，最後一擊 ，Ender Pearl。咦？搞錯啊！你執咗個 Ender Pearl。嗱，各位都見到呢個青山佬幾賤格㗎啦。你賤格啫。你攬下啲嘢啊！你尋晚冇做乜嘢啊？無啦啦，我叫你入嚟，你又唔入，走鬼埋。琴日我阿媽嗌我瞓覺啊！係要嘅。我一講位，跟住阿媽即刻嗌我瞓覺啊！阿媽話位咩啊？瞓覺啊！熄咗機啊！佢乜咗條線啊！佢搣咗條線啊！今日先播翻好咋，又賴我。琴日我掹咗條線，跟住話位咩位，跟住我就話等一陣先啦，跟住佢就1、2、3掹咗條線走啦，掹咗條線，今日先插翻咗去，大佬。你個死人南瓜頭爛咗啦！南瓜頭邊會爛嘅？喂，要唔要把弓啊？喂，要唔要弓啊？喂，俾粒 diamond 嚟。我掘咗2粒。俾粒嚟，你唔俾粒？今日再掘礦咯，好唔好？唔好啦，今日我哋就打下啲嘢先啦。都冇喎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淨係專注喺打怪如果仲有時間嘅話，我哋會掘下礦啦。我去嗰個死廢柴屋企掘哇！喂，佢屋企用黑曜石封頂，黐線嘥嘢。邊度啊？嗰個撫摸台嗰度咧，佢哋發現我哋偷嘢嗰個咧，嗱，唔好意思啦，俾大家知道咗我哋去咗人哋屋企偷嘢啦。你賊仔嚟㗎！你都有啊！你都有份偷啊！你嗌偷先㗎。最尾我掉翻曬俾你嗱，由於我哋都係因為你做乜啊你？冇，你翻嚟睇下咯。我而家負感冒啊，點翻啊？哇！內疚效率啊，正啊！我喺邊啊？佢屋企。C 字頭嗰個屋啦，C14377。等陣先。我放。我 TP 你過嚟，你 TP 我過嚟啊！呢度咁快啊！而家1點都未有。你打你傳送過嚟啊 ，TPA 過嚟啊！等陣合到冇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我哋偷玩咗好耐嘅，比千錘百煉更加耐，係偷玩咗4日嘅。500日。冇咁多500日，我而家先得個5歲咯，咁就我4、5、6歲嗰陣時已經開始玩咯喎，1年幾嘅咯喎，我哋玩咗。大家主人。拜拜，我返歸啦。我就覺得個有個效率同埋耐久嘅斧啦。哇！
前面高智商人類得。精準採集喎，取就鬼用咩？效率先有用啊嘛！效率2喎，效率2，你幾多呢啊？用咗幾多呢嚟啊？ 13。 13，正常啦。我最緊要係用4呢啊，唔需要睇翻我啲片啦。我用4呢就可以拎到啦。我唔記得咗4呢定5呢，但係記得係4呢或者5呢。喂，有冇過嚟揦嗰啲石啊？你唔好揦我嚟揦我啲毛。喂，你幫我清女毛啊！你清啊！哇！咁多坑都有糖啊！彈你支持，拎咪拎，插咪插咯。唉，我相信你望我哋掘礦都會覺得悶少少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容忍下啦，因為我哋唔係幾想係一路拍片一路掘礦嘅。因為咧我驚大家又話嘥時間啊，又話乜乜物物咁啊。天地散嘅喎，要試過啦！我驚大家又話嘥時間啊，又嘥乜乜物我有冇地有物。門啊？我想去啊！冇啊，自己掘啊！點解佢哋又掘到地獄嗰啲石嘅？邊人知啊？你問我蚊水啊？你問我蚊水，唔好意思啊，講普通話講得唔正啊！你問我蚊水，你蚊，喂，諗住破壞呢間㗎？你實死冇生喎，你冇屋住喎，你翻返你自己歸所度咯。太陽上山啦，仲瞓懶瞓豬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個太陽開始升起啦。哎呀 ，sorry，個地獄石就嗱望到啊，望得好清楚，係咪？咦，有牛啊！唔話俾你知，但你想唔想知？哎呀，冇大聲。拆咗你屋企啲玻璃喎！是但慢慢拆。係咪啊？我就告俾嗰個人聽就鏟咗佢。嗰個鬼事嚟，你冇拆。你真係賴都就賴噶咯喎！大家都望到啦，我喺度伐緊木，我喺度伐緊木，又關我咩事咧？但各位觀眾都望到㗎，我伐緊木㗎喎，關我咩事啊？串咩你個好串啊！啱啱你又玩嘢。哇！我卡咗一菇啦！救命！我被困喺菇度。遲啲如果我哋嗌交拗得仲厲害啲嘅話，可能我哋永遠都拍唔到片㗎。我哋兩個永遠都合作唔到拍片㗎啦。跟住我就要同翻我嗰個朋友黃仔一齊拍 CSO 啦。黃仔佢有玩 CSO 嘅，大家可以加下佢啦。下次我哋拍 CSO 嗰啲片嘅話咧，會預埋佢嘅。因為呢個爆機王咧就冇單到玩唔到嘅原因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拍唔到 CSO 啦，同唔到佢。如果大家中意同佢拍，如果大家想我同佢拍片嘅話，留言啦。大家想我同黃仔拍片嘅話，咁即係都係4年級嚟嘅。咁4年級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同佢呢個爆機王拍啊，定係嗰個黃仔拍咧，就由大家決定啦。只要有留言咧，金裝新年。慢慢打咯。好嘢攞到金。我哋而家最需要嘅蘋果，咁我哋就可以起到個金蘋果啦。嗱，唔好意思啦，瞞住大家去掘礦，但係又唔記得話俾大家知我哋掘咗幾多收穫啦。等多佢掘嗰啲收穫咧係多過我嘅，正常。佢啊！有關我事。好多啲。希望大家可以體諒下啦，我哋掘礦嗰陣時冇拍片，係因為我部手機冇電啦，所以就拍唔到啦。咁大家唔好意思啦。我哋就希望喺。唯有啊，4隻邊拍唯有。為咩嘔啊又？唉，你幫拖啦。
我打一份。